大家好，我係夏穎。今日咧，阿穎咧同大家睇一個中山嘅海景單位。咁中山邊度有海，知唔知咧？嗱，先賣個關子先。咁喺睇樓盤之前咧，同大家傾下偈啊嚇。咁可以睇翻我哋安娜太友團嘅成交數據啦嚇。其實90%嘅業主咧都係買緊大戶型嘅嘢㗎嚇。咁可以睇翻啦，我哋業主有買120方啦、140方、160方、180方，甚至有200方以上嘅一啲戶型一啲產品嘅嚇，咁可以睇翻我哋業主朋友其實對生活咧都有追求嘅，咁而且咧質素都好高嚇，咁質素高係乜嘢咧？認知好高啊，可以睇到呢個而家市場嘅一個變化嚇。咁其實咧可以睇翻近5年嘅一個樓市嚟睇啦。咁前5年其實喺中山嘅樓價咧個價位都係比較高企嘅嚇。咁所以好多開發商咧其實而家建嘅樓嚟講咧都係圍繞住細單位89方左右嘅單位，甚至咧有啲70方嘅單位都有嘅。咁考慮到呢個價格嚟講啦，因為樓價高，當然佢嘅總價會高啦嚇，咁所以咧呢個樓價嘅影響嚟講咧，呢個單位越做就越細嘅。咁喺2023年開始啦，中央政府就開會推進翻我哋嘅改善型嘅戶型，即係我哋嘅大戶型啦，120方以上嘅一啲單位啦嚇。咁喺開會之後嘅話，其實可以睇翻各大開發商而家主要去推售嘅都係一啲100方以上嘅單位，包括我哋成個市場賣得比較好係乜嘢呢？120方同埋140方嘅一啲單位，甚至係大平層200方左右嘅一啲戶型㗎嚇。咁隨住2025年咧，中山市場咧亦都會推出一波4.0住宅出嚟㗎嚇。咁所以呢個競爭力啦，同埋呢個需求量嚟講嘅話咧，喺戶型嘅選擇，我哋都係可以睇到嚇。之後面向嘅話都係140方到去160方以上嘅單位出嚟嘅，咁所以我哋買樓之前咧，可以睇翻自己嘅住嘅一個需求啦，同埋去考慮翻佢嘅一個未來發展啊，同埋佢嘅一個保值率啦，包括佢嘅一個二手出售市場啦，咁或者咧我哋之後可能會傳授俾下一代啦嚇。咁所以咧，我嘅個人見解啦嚇，可以買大些少嘅戶型咧嚇，咁盡量咧大家都可以買大少少㗎嚇。咁相信一直有留意住我哋頻道嘅朋友啦，都好相信我同安娜姐嘅眼光嘅，係咪？咁假如大家考慮緊中山嘅樓盤，唔知道要點揀，咁不妨咧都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啦，咁可以俾一啲專業嘅意見啦，俾到大家嚇，咁大家亦都可以傾下偈咁樣嘅，係啦。好咁我哋傾完偈啦，咁樣咯，我哋講翻我哋今日嚟到嘅樓盤啦嚇。咁今日咧，阿穎咧嚟到一個海景單位嘅樓盤啦，其實就喺馬鞍島上邊嘅，因為中山睇海咧只有馬鞍島啦。咁今日嚟到嘅樓盤咧就叫中興爾希府嘅。呢個樓盤嚟講咧，亦都係喺馬鞍島上邊，而家係銷冠王嘅一個樓盤。點解咧？因為佢其實各方面嘅質素都係非常唔錯啊，包括樓盤嘅一個品質啦，樓下嘅一個商業配套啦，咁包括我哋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啦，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好靚嘅翠湖公園景觀啦嚇。咁呢個樓盤嚟講咧，亦都係我哋喺深中通道落嚟嘅一個第一站嘅一個站點，包括我哋屋苑對面亦都有我哋嘅一個雙城巴士啦，我哋嘅深中跨市公交啊，亦都有我哋嘅翻香港、翻深圳嘅一個巴士，慢慢出行就係我哋樓盤後邊嘅一個位置㗎。咁未來嚟講咧，呢個樓盤亦都好近呢邊嘅一個遊艇會，一個私人嘅遊艇會嚇。而家咧呢個遊艇會嚟講咧，已經喺度計劃緊。我見到佢間店咧已經係差唔多要營業㗎嚇。咁中山第日咧亦都有租賃車啦、租賃飛機啦，同埋租賃遊艇㗎嚇。咁所以咧呢個我都好期待，等開業之後咧，阿穎再拍條片俾大家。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上去咧，今次我哋睇嘅一個大平層單位，亦都係呢個樓盤稀缺性好高嘅海景單位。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套咧200方嘅單位啦。咁而家在售咧就係喺9座上邊嘅嚇。咁阿穎咧而家嚟到我哋9座睇一睇佢實體，包括咧睇埋佢嘅一個戶型啦。咁呢度而家在售嘅話咧，係帶埋精裝修嚟交付㗎嚇。我哋而家喺現場基本見到嘅硬裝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
首先睇一睇佢大門先。咁大門咧配咗一個好厚實嘅大門啊，有8公分厚啊嚇。咁而且咧佢個配置都好高嘅，用咗西門子嘅一個品牌鎖啊，呢個好高級啊呢個。仲係雙開子母門俾到我哋嚇。咁入嚟可以睇一睇啊！呢套200方嘅單位咧，其實原先就係2套100方打通去做到嘅嚇。咁咧呢個位嚟講咧，我覺得好好。咁佢打通咗之後咧，一入嚟首先俾一個好大嘅入戶花園俾我哋先嚇。咁啊呢個單位咧入戶呢個位置大概有8個幾方㗎嚇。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度有一個鞋櫃。咁呢個鞋櫃咧，亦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嚇，配置好俾我哋㗎啦嚇。咁啊呢邊咧，我哋放翻張凳啦，喺度換鞋就 OK 啦。咁而且我覺得佢好貼心啊，佢呢度咧呢個屏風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嚇。咁因為我哋一入屋咁樣咧，佢話晒都係大戶型啦，咁佢做咗個屏風，我哋咧就可以隱私性會比較好啲啦嚇。可以睇到入嚟好豪華嘅大廳嚇。嗱咁佢成個廳咧有7.8米嘅一個長度，咁做咗3個廳嘅一個設計嚇。咁呢邊咧就係客廳啦嚇，我哋可以睇電視嘅一個位置啦。其實呢度可以放翻再大些少嘅 sofa 都 OK 嘅嚇。咁因為呢一埲牆嚟講咧，佢唔可以剝㗎嚇。咁到時佢都係會做好俾我哋嚟交付嘅。嗱咁見到佢咧用咗一啲護牆板啊。咁呢個護牆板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嚇。咁我哋鏡頭睇呢度睇得清晰啲。嗱呢度全屋護牆板，亦都係交樓標準。咁呢個護牆板有咩好處咧？防水、防潮，仲有防開裂。咁因為我哋而家呢套單位啊比較靠近海邊啦嚇，咁所以嚟講嘅話咧個濕度會高翻啲嘅。咁所以呢個開發商咧亦都做咗護牆板俾我哋。咁呢個護牆板咧比平時我哋嘅乳膠漆啊貴3倍價錢㗎。佢成套屋啊裝修好晒嗰個護牆板咧嚇，都超過30萬嚇，咁所以佢個交標亦都係好高嘅。咁過嚟呢邊咧就係佢第2個廳嘅位置啦嚇，一個功能嘅一個位置，同埋一個娛樂啊休閒嘅一個空間嘅。咁假如我哋有客人會客啊，或者我哋呢邊喺度睇電視，咁我哋呢邊咧又可以喺度睇下書喎，咁樣兩邊分開一個功能區域，我覺得幾好㗎嚇。咁而現時見到呢個位咧，佢係做咗一個賭台嘅形式俾我哋嘅嚇。咁呢個亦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嚇。咁頭先咧呢邊嘅銷售同我介紹嗰時咧，呢個位佢話呢嚿石啊係會再升級嘅啊，因為如果要依家示範單位咧，佢做出嚟演示啦，咁佢哋都有去睇過嘅。假如呢個材質嚟講咧，佢話可能之後驚會塌落嚟啊，咁所以之後咧佢亦都會做翻個升級俾我哋啊嚇。咁佢都好為即係呢邊嘅客人咧去考慮比較周到啲㗎嚇。OK 嗱，咁啊呢個位咧就係陽台嘅位置啦。咁陽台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套單位主打係乜嘢咧？主打係270度嘅景，咁而且呢個270度好犀利啊嚇！咁我哋正前方咧係南向嘅一個位置啊，出邊落雨啊，有啲蒙啊。咁我哋前面正南向，呢邊咧就係西南向嘅景，咁嗰邊咧就係東南向嘅景。東南向咧可以望到咩咧？可以望到我哋嘅深中通道，同埋我哋嘅伶仃洋海域，睇到我哋嘅海景嘅。嗱，因為今日真係太蒙啦，我頭先嚟嗰時咧仲係陽光充足嘅，嚟到我哋馬鞍道，哇，平凡啊落雨，頭先落車都落唔到啊！嗱，咁前邊咧我哋睇到呢度好靚咧，其實咧就係一條江嚟嘅嚇，一個江嘅一個支流，咁啊都係伶仃洋嘅一個支流線啦嚇，所以前邊可以望江，咁過嚟呢度咧可以望到翠湖公園。嗱，翠湖公園真係好靚啊！喺我哋假期嘅時候咧，5日啊，超多人啊呢邊。嗱，而家望到真係好舒服嘅，有2100畝嘅翠湖公園就喺我哋屋企樓下嚇。咁我哋平時行街又得啦，平時望住呢個靚景亦得啦嚇。咁今日落雨其實都可以感受到佢都可以好靚嘅嚇。咁所以呢套單位咧，除咗賣係大平層之外，咁佢個景亦都係好稀缺嘅嚇，因為你前邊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江景，左邊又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右邊又可以望到我哋嘅翠湖公園景，三景合一，
咁而且呢3個景嚟講咧，都係好珍貴啊嚇！咁只有喺我哋馬鞍島先睇到啊嚇。OK， 嗱咁我哋咧再入去睇翻其他嘅位置啦。嗱咁過嚟呢度咧就係餐廳嘅位置啦。餐廳位我哋放翻個大圓台都 OK 嘅啦嚇。咁而且咧我哋呢個位咧，亦都係可以做翻好大嘅一個酒櫃嚇，或者餐邊櫃都 OK 嘅嚇。咁其實我哋如果自己訂製嘅話，可以訂製晒滿牆嘅一個櫃體啊，做翻啲收納空間。咁過嚟再廚房啦。嗱，廚房咧就係交樓標準嚟嘅，上邊嘅吊櫃嘅用色啦，包括呢度嘅星盤啦，好靚啊！呢個星盤你睇下呢個水龍頭個質量幾好啊，同埋咧佢都幾新型嘅喎嚇，呢度好大，包括3件圖呢度嚇用咗方太嘅，俾到我哋啦啊！咁啊呢邊咧其實我哋仲可以放咩咧？放翻啲焗爐啊、微波爐啊喺呢個位置嚇，亦唔影響我哋洗嘢、切嘢、煮嘢啊！咁呢邊我哋亦都可以放翻豆漿機啊或者咖啡機啊嚇，都有空間嘅嚇。OK， 好，咁我哋咧睇到啦，頭頂係咪有冷氣咧？咁呢個冷氣咧就唔係家父標準嚟嘅嚇。咁假如因為佢而家係帶埋精裝修啦，咁假如大家想將呢個冷氣係做咗喺上邊嘅話咧，亦都可以申請叫開發商幫大家裝嘅嚇，大概係2-3萬蚊啦嚇。咁呢個品牌同埋呢個冷氣嘅一個需求咧，大家可以到時買咗之後同開發商呢邊咧去溝通嘅嚇，咁亦都係可以幫大家去裝OK 嗱，咁我哋再過嚟呢個區域先。咁呢間屋咧，一共咧就有5間房3個廳啦，3個洗手間嘅嚇。咁我哋過嚟呢個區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區域嚟嘅嚇。咁而且佢亦都係交樓嘅時候已經係幫我哋改好晒㗎啦，唔需要我哋搞嘅嚇。咁過嚟呢度咧，首先係一間工人房嚇。咁呢度咧可以俾翻工人姐姐住啦嚇。咁假如我哋嚟到呢度唔需要工人姐姐嘅，唔緊要。咁呢邊咧亦都可以做翻個士多房。做翻個儲物空間咁樣，咁過嚟咧可以睇翻主人房，可以出翻去我哋主露台嘅一個位置嘅。嗱，我自己就好中意啦，我哋主人房可以好方便咁出去露台呢個設計啊嚇。咁而且咧呢個可以睇到好大啊呢個主人房，呢邊咧都可以作翻個休息空間啦嚇，或者我哋咧喺呢度做翻個梳妝台喺呢邊都係 OK 嘅嚇。咁我哋入邊咧係會有一個衣帽間嘅，咁衣帽間就喺呢個位置可以佈置翻成個衣帽間，做翻啲矮櫃啊、啲首飾櫃喺呢度啊，跟住呢邊掛衫啊，咁樣就 OK 啦。再過嚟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呢個洗手間有10幾個方，即係有100幾尺啊呢度，哇超正，可以放得落浴缸，跟住咧嗰邊企缸，嗱企缸個位可以睇下。到時我哋可以搞翻啲趟門，其實都我覺得會更好啲咯嚇。咁呢邊咧就係馬桶嘅位嚇，呢度洗手台嗱，呢個係膠標。咁成個洗手間有咩係交付咧？嗱，呢個鏡櫃係一個交付標準，呢個洗手台係交付標準嚇，包括咧浴缸唔係㗎，浴缸要自己買。咁呢邊嘅一個馬桶位咧，呢度咧就係會幫我哋會裝好嘅。係啦，嗱咁見到呢一度咧，呢個咧係咪同出邊嘅護牆板一樣顏色啊？咁其實佢唔係護牆板嚟㗎，因為佢裝喺洗手間咧，佢就裝咗呢個岩板喺度嘅嚇。咁所以呢個咧亦都係防潮防水嘅嚇。咁呢邊可以過嚟睇一睇成個空間啊，包括佢嘅裝修，我覺得都係好新穎、好新型嘅一個設計嘅。包括我哋嘅一個地板啦嚇。咁我哋嘅屋企出邊嘅呢啲地磚啦，亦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OK， 嗱咁我哋咧，因為今日落雨啦，所以我哋睇出邊嘅景就唔係好清晰啊嚇。咁阿 Wing 咧應承大家，天氣好咧，再嚟多一次，再拍翻個景俾大家睇啊，因為個景真係好正嘅。好，咁我哋咧再出翻嚟咧，睇翻對面嘅一個位置。咁我覺得呢個戶型好就係乜嘢咧？佢兩邊房間就做咗一個飛機戶型咁樣嘅形式嚇，咁即係假如我哋喺主人喺呢邊住啦，咁我哋嘅客人喺呢邊咧，其實真係唔會打擾咯，咁所以我覺得係幾好嘅嚇，隱私性亦高嘅嚇。
咁啊呢度咧過嚟睇翻啊，我哋頭先有2間房啦，呢度就有3間房嘅啊，包括嗱呢個咧就係客廁嘅位置嚟嘅。咁客廁咧都係乾濕分區嘅，可以做到啊。呢度都係膠標嚟嘅啊。洗手間佢亦都係用咗岩板嚇，咁出邊嘅話咧就係用咗護牆板嘅嚇，睇到佢個質量好好啊。咁呢邊其實可以做翻啲櫃啦，我哋可以放翻啲毛巾啊。一啲未用嘅牙刷啊，咁樣即係沐浴嘅一啲用品咧，其實可以做個櫃做翻收納都 OK 嘅。嗱，咁過到嚟呢間咧，好特別。而家呢間咧就係做咗個衣帽間嘅形式，因為咧佢係放咩咧？俾呢間嘅客房嚇，即係長輩房啦。咁呢個長輩房可以用呢度嘅衣帽間。咁假如我哋唔需要咁大個空間做衣帽間，咁我哋亦都係可以佈置翻間房嘅，因為你個陽台夠大啊。其實你呢間房可以推出去嘅，啊推出去做翻成間房嘅空間。咁呢間房就好大啦嚇。咁我哋露台咧有14米幾嚇，咁呢個可以睇翻自己有冇必要去封窗嚇。咁封窗咧亦都係可以嘅嚇，咁包括咧呢邊推出去將一邊嘅房間封咗佢都係 OK 嘅嚇，就睇翻自己嘅一個用途咯嚇。咁對面呢度仲有間房嘅，呢度咧就係客房嘅位置啊，亦都係可以做翻個細路房嘅嚇。咁小朋友可以住呢度都係 OK 噶，成個做翻個榻米都好。有冇發現咧？佢每一間房間佢都係冇飄窗位嘅，咁所以呢個戶型嚟講咧，成個贈送率好高，送咗30平俾我哋嚇，所以佢嘅得房率嚟講咧，超過100%嘅得房率㗎嚇。嗱，呢度都可以睇到嘅，冇飄窗位嘅，可以利用翻呢度啦嚇，可以坐下休息下。而且我覺得哇，今日落雨真係嘥晒，我喺呢度坐住望翠湖公園真係超靚啊！咁我哋如果係假日嘅話咧，翠湖公園又多人啦，睇下啲人喺度玩都幾開心啊！我覺得啊，好，咁呢度睇下呢個位置啦，呢個真係好合適啊，做長輩房，即係我哋爹哋媽咪可以成日望住個公園啦。OK， 嗱咁睇翻咧呢度就係洗手間啦。咁我哋咧有2個房間係套房啦嚇，一共就3個洗手間嘅設計嘅。OK， 嗱咁我哋咧呢套單位咧，好稀缺啦，因為就得9座上邊有呢個戶型啦。咁9座最高咧就係29樓嚇，咁一共個呢個200方嘅套數咧就得28套啊，由2樓開始嘅28套。咁而家現時嚟講咧，佢高樓層咧都賣得好快，包括我哋而家嘅示範單位就係頂樓，咁仲有28、27、26，其實都已經賣咗噶啦。咁呢套單位嚟講咧，亦都係越高越靚嘅，因為我哋高嘅話咧，可以望到深中通道個橋啊，深中大橋，包括我哋望海咧，亦都係會更加直觀啲嚇。咁包括咧，我哋望呢邊嘅江亦都會靚啲啦嚇。咁我哋睇翻佢嘅價，其實現時最高嗰套單位個價格咧，只需要430幾萬就可以買到啦嚇。咁可能低啲嘅樓層咧，可能420，咁甚至再低啲嘅樓層，可能16樓左右咁樣咧，400萬出頭就可以買到啦，超抵買，我覺得。真係如果你有咁稀缺嘅景，有咁珍貴嘅景，而且又有一個咁好嘅大平層俾我哋嚇，即係好正，我覺得。一落樓下又有商業啦，包括我頭先都有問到開發商嘅 sales 啦。我問佢5·1期間呢度你哋個商業咧多唔多人啊咁樣？佢話逼爆人，因為咧而家現時嚟講咧喺馬鞍島一落翻我哋嘅深中大橋咧就到呢個樓盤嘅附近。咁你一落橋揾嘢食或者我哋去翠湖公園打卡，包括去我哋嘅深中通道嘅中山情侶路去打卡，咁其實都係一個好方便必經嘅一個地方啦嚇。咁所以呢度嚟講，呢邊嘅配套嚟講，慢慢咁樣完善。咁現時嚟講可以講話呢度已經係最旺嘅一個地方。所以樓下嘅話，配套又俾到我哋又有聖淘沙西餐廳啦，咁又有麥當勞啦，咁亦都有7嘅便利店啦。咁而且佢嘅商鋪已經係全部賣晒啦嚇。咁之後亦都有陸續嘅商鋪係就喺我哋屋企樓下嘅嚇。咁呢個嚟講咧，我覺得景觀尊貴啦，咁而且出入方便啦，我哋翻香港又方便啦嚇，自駕
我哋嘅700米就到高速出入口啊，包括我哋第日800米就有我哋嘅一個地鐵站啦。咁再有嘅話咧，而家我哋嘅位置就喺馬鞍島北部嘅地方啦。咁我哋去翻南部其實好快咧，10零分鐘我哋就可以去到搭船嘅一個位置啦，係去到南部嗰度。咁啊，所以如果你係香港或者深圳同中山係兩邊走嘅，咁亦都想要海景嘅呢個樓盤咧，值得過嚟睇啊嚇！咁啊，因為你喺香港睇海景嘅，其實你少晒都幾億啦。咁1個鐘時間左右啊，就嚟到馬鞍島呢邊，講緊只需要400零萬就可以買到啦嚇。咁啊，價格真係好吸引，大家有興趣咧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攞資料啦，或者咧約我哋過嚟睇樓，嚟到現場咧去親身睇翻呢個咁正嘅景啦，包括我哋可以睇一睇周邊嘅一個配套係點樣嘅。OK， 嗱咁今集內容咧嚟到呢度，繼續關注安娜睇樓團，令你睇得開心，買樓買得放心。我哋下集見，拜拜。如果中意安娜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